朋友，各位同學，今次呢段影片係介紹點樣安裝呢個 DeepSeek 呢個 AI 智能助手。咁我哋如果你用緊 Android 手機嘅，譬如三星咁呢，你可以用 Play 商店下載；如果係用緊 iPhone 呢，就可以去 App Store 下載，步驟一樣嘅啫。咁而家我係用 A54示範嘅，咁我哋首先入去 Play 商店先啦。跟住喺下面，我哋見到呢個搜尋，我哋撳搜尋。跟住喺上面啦，我哋就輸入呢個 DeepSeek。咁你打 Deep 咧，基本上下面都會出到建議嗰啲㗎。咁你可以撳，如果唔係咧，你亦都可以打晒佢嘅，打晒佢啦。然後跟住撳一撳個放大鏡，咁個結果咧出咗嚟啦。咁你掃下揾下啦，就係呢一個啦，有隻好似鯨魚咁樣，就叫 DeepSeek AI 智能助手。咁我哋跟住可以撳呢個安裝㗎啦。好，安裝完畢，我哋撳個開啟。咁留意呢度啦，通常棘住咗都係會有機會呢度嘅。咁啲人咧諗住安裝咗，唔係即刻就可以問 DeepSeek 嘢嘅咩？其實唔得嘅，佢呢個一定要你一係註冊，一係咧就用你嘅 Google 戶口帳戶登入，或者如果你用緊 iPhone 咧，佢有兩個選擇嘅，你可以用 Google 戶口登入啦，或者用呢個 Apple 嘅戶口登入都得嘅。咁我而家就揀使用 Google 帳戶登入。咁我撳下面一個啊，呢個你都係㗎啦。如果 Android 手機嚇，咁我哋撳入去啦。咁你通常會要同意協議嘅。咁咧，如果你想睇個用戶協議咧，可以撳用戶協議或者私隱政策。有啲人好關心啲嘢，咁啊撳一撳。咁你可以入到去睇私隱政策，你自己睇啦。如果有興趣，咁啊我哋翻前一步嚟翻呢度，必須要同意㗎啦。你用得人哋啲嘢嚇，同意並繼續。咁你可能出現選擇戶口嗰個畫面咧，我就好多個戶口㗎嘛，睇唔睇到？因為教學用啊或者其他用途，咁你就自己揀一個。如果你得一個就揀嗰個啦。咁我揀咗下面呢一個先，點一點佢，跟住咧其實已經搞掂完成咗個註冊嗰個步驟㗎啦。咁你基本上就可以點啊？睇到啦，呢個開始對話㗎啦。不過喺開始對話之前咧，我都要講少少嘢嘅。人哋上面有啲字寫咗，你唔好唔睇喎，望一望上面先。依查望一望佢講咩先。咁佢就話咧喺上面呢度睇下官方免費應用程式 ，OK。咁啊叫你體驗冇嘢啦。其實你呢度睇翻呢度緊要嘅。DeepSeek 可能不夠準確，佢事先免責聲明先啦。佢講嘅嘢未必啱㗎，你唔好問完之後質疑，喂，你講錯或者引導錯咗我去做一啲嘢喎，所以你咧自己有病唔好諗住喺度當佢係醫生咁問喎，可能佢答啲嘢未必啱嘅。輸出嘅內容咧係由 AI 生成，即係人工智能產生嘅個結果。醫療、法律、金融等專業領域去聲明啦，就係呢啲比較專業啲嘅嘢咧，你就唔好指意佢講得一定啱，你唔好到時追究佢。如果你問下今晚食咩餸啊，今晚食咩好啊？運動點樣好啊？咁樣可能嗰啲可以參考，但係呢啲專業啲嘅嘢咧就小心啲啦。要睇完呢度參考之後咧，你都要問專業人士嗱，所以要特別留意㗎。咁我哋而家要開始第一次對話啦。咁我哋就撳一撳呢個開始對話。咁我哋就點樣咧？咁我哋就點一點呢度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輸入
用手寫，同你平時用啲 WhatsApp 啊，你打字落去又得。咁你用語音又得嘅。咁我通常鍾意用語音嘅，咁啊試下用語音。咁你如果用語音咧，我呢個三星手機咧，你就要撳呢個嘅呢個咪。如果唔係你輸入都得嘅。咁樣咧，咁我手寫輸入俾大家睇先啦。咁啊點一點呢度啦，咁啊嗰個版就會出嚟，睇住一點咧落咗嚟先，一點咧，咁佢升上嚟啦，跟住打字啦。譬如我問簡單，譬如你打簡單介紹 DeepSeek 係咩，跟住咧你就問完之後啦，你就可以撳呢個掣，撳呢個掣啊，然後跟住佢就會回答你撳，咁啊即刻出個答案啦。你睇到咧，佢好快出咗啲答案出嚟啦。DeepSeek係乜乜乜乜，睇到啊？嗱，咁你會問㗎，上網問同喺 DeepSeek 問有咩唔同？即刻俾你知道。咁我而家去 Chrome 一個瀏覽器咁，喺度打返相同嘅嘢，叫佢簡單介紹 DeepSeek 係乜嘢。跟住我撳全網啦，係嘛？全網睇下佢答法有咩唔同啊？你睇到啦，如果你上網揾咧，佢一大堆俾你嘅，睇到啊？咁你自己要係從一大堆嗰啲結果裏面咧，篩選邊啲係合適啊？比較稍為，如果你唔係熟習上網揾資料嘅人咧，唔係太方便。但係反觀咧，我哋去翻 DeepSeek，佢直接就俾個答案你啊嘛，係咪啊？呢個其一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即係佢消化埋話翻俾你聽。咁我就會用語音咧同佢講嘅，叫佢我諗住咧，而家我就會咁我用咪啦，舉辦一個總時數6小時的短期課程，課程內容是教導什麼是 DeepSeek和如何使用 DeepSeek 應用在日常生活上，目標對象是長者學生，課程分成3堂，可以安排嗎？咁我就跟住我又係撳翻嗰個掣啦，撳翻呢個箭嘴，藍色呢個箭嘴，再睇多次啊，沉尾啲，咁佢就會回答你啦，睇下佢點回答先。咁佢咧好快就彈出嚟噶啦。咁樣去幫到你咧，就係如果作為教師，我哋啲咧，咁佢係幫到好多嘅。起碼我哋唔使由零開始，已經有個框架咧，幫我哋設定嗰個教材，已經做好咗啦。咁我哋試下望一望啦。呢度我頭先問舉辦一個總時數6，你問得精準啲咧，佢就答得準啲嘅。如果你求其話我舉辦個課程教 DeepSeek，佢點知你唔知你教係小朋友啊、年青人啊，定係老年人啊或者長者啊，睇個背景咁樣。咁你講得清清楚楚咧，佢會安排啦，睇啦，好仔細嘅。課程目標啦，睇住啊，課程目標，連跟住課程大綱，第一堂教啲乜嘢，第二堂教啲乜嘢，到第3堂教啲乜嘢，清清楚楚。然後跟住咧，仲會講埋一個教學技巧建議嘅，所需要嘅教材啦，同埋設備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佢嘅 DeepSeek可以幫到唔同嘅人，譬如我哋普通人咁，譬如話我想減肥嘅，你可以問佢喎。呢度我補充一下先。呢一版咧，睇呢一版啊，呢一版係講緊點樣設計個課程。咁如果你唔想撈埋喺呢一堆裡面，咁點做咧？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嘅位置，睇唔睇到呢個加號啊？睇到有個加號呢個，咁你就可以另起一個即係話題啊，唔會話將嗰堆減肥又撈埋落去教書嗰度，咁啊唔係太好啦。揾嘅時候你唔方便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撳一撳上面右上角嗰個加號先，咁你就可以開一個
新對話出嚟嘅，睇住啊，呢度都有提示你嘅，其實喺度。咁你直接兩個位嘅，一個就撳呢個開啟新對話呢個，或者撳呢個都得，兩個位下。咁啊撳一撳呢度啦，咁啊將頭先清空咗，開個新對話。譬如話我想減肥咁都得個，你簡單講，咁佢會再問你㗎啦。即係有時你冇問得咁精準，唔係個個人一諗就諗到嗰個好仔細咁答問㗎嘛。咁啊你跟住咧撳邊個掣？右邊呢個藍色嘅話箭嘴啦。嗱，你睇到咧，佢係你話減肥，我想減肥咧，佢就好一般好 general 咁樣答你，因為佢唔知你高度，唔知你個人係你個生活習慣啊，其他嘅因素有冇病啊，其他嘢嘅，咁佢好 general 咁都介紹到俾你嘅。同埋佢最後你會睇到咧，睇到最後啊，睇咩到呢度啊？本回答由 AI 產生，內容僅供參考，請仔細辨別。佢都驚你盲舂舂咁跟住嚟減肥，跟住減到暈咗咁樣又賴咗佢，所以都會警告字樣。如果問專業嘅問題咧，佢都會提出呢啲專業嘅，即係呢個警告喺度嘅。舉個例，另一個問題啦，譬如你突然間諗起啊，我都有一個 Google 戶口，人人都有個 Google 戶口㗎。咁驚唔驚啲黑客入侵咧？無啦啦登入咗我個 Google 戶口，然後攞晒我啲資料，包括通訊錄啊、電郵啊嗰啲資料嚟呃人咁樣，咁點算啊？我哋點樣防範咧？我哋試下問佢好嘛？嗱，各位同學，好多時咧，你一有問題咧，就會透過 WhatsApp 問阿 Sir 㗎，問我㗎。咁其實咧，以後咧，你有機會你可以直接問 DeepSeek，黑客是怎樣非法登入別人的 Google 戶口？我們應該怎樣防範？咁喺呢度之前咧，我想介紹埋嘅，呢度睇唔睇到有個深度思考啊 ？R1 呢度啊，如果我哋撳埋呢個掣咧，佢就會顯示埋佢點樣思考完回答你個歷程係點樣嘅。我哋睇睇佢有咩唔同啊，撳一撳佢。嗱，撳咗呢度變咗藍色嘅，睇唔睇到啊？就係表示你揀咗。如果撳多次係取消㗎，睇住啊！咁取消咁多次就揀咗深度思考，我哋睇埋佢個思想係點樣諗出嚟嘅，思考嗰個過程，然後回答你嗰個答案。好啦，隔離嗰個聯網搜尋啊，遲啲先講下。咁我哋問一問佢，咁樣會可能耐少少嘅，睇下係咪先？呢度睇到啊，思考中啊，睇到上面寫住佢諗緊啦。呢個係佢嗰個成個心路歷程係點樣嘅？所以會耐咗啲嘅，因為要寫埋嗰啲。咁後面開始答你啦。咁其實都好快答完你嘅啫。咁你就好過上網查嘅，佢會好快咁精準咁樣講咗啲重點俾你聽。所以咧，可以話咧，每人而家咧有一個免費嘅老師喺你隔離，唔需要梁老師嘅啦。到時我都要執咗呢個 YouTube 嘅。好啦，長篇大論啦。當然你要識睇，要睇文字啦。咁啊你睇到啦，我哋頭先問完啊嘛，上面呢度問啦，後面就係深度思考，用咗18秒，佢會講翻嘅，就係去諗啦。用戶之前問過有關減肥嘅建議，而家突然間轉向，佢都覺得我哋怪怪啲，因為我頭先冇開一個新嘅對話啊嘛，所以佢覺得我哋怪怪啲嚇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可以咧，就集中喺同一個對話裡面咧問單一嘅嘢，佢又容易跟進，因為佢思考嘅時候咧，計埋你之前問過咩，之後問過啲咩接落去嘅。如果唔係，佢有時會論盡咗少少嘅嚇。咁你自己就可以直接睇啦。當然啦，佢呢個出嘅結果可唔可以代替咗阿梁老師咧？人咧爭少少嘅始終。因為你睇完一堆文字咧，可能你裡面文字嘅文字每個字你可能識，每個詞語你可能識，但係組埋一齊你未必識。呢個好視乎你個背景，你本身個背景對電腦嘅知識啊有冇認識嘅，所以仍然係需要人嘅支援。暫時將來我唔知道呢個 AI 改善到咧點樣可以直頭好似人對人咁樣幫你解決問題。咁呢個我就係
講其中一個例子啦。咁所以呢個問題咧係好廣泛嘅。譬如你話輕鬆啲，唔好問埋呢啲咁嘅嘢。譬如問設計一個旅程都得嘅喎。咁我哋嘗試下。咁我哋開一個新嘅啦。開個新點咧，嗱又喺度撳一撳得㗎啦。咁清空個版面，開啟新對話。我咪而家叫佢搞個行程北京，唔好北京，北極啦，不如北極未去過，北極10天。咁如果我話埋長者咁樣，睇下佢會點啊？長者，咁你撳箭嘴啦。我今次唔好思考咯，費事思考咁耐啊！都俾佢思考埋，都唔係好耐。好嗱，佢嘅思維可以幫助你，你睇佢點樣諗嘢咧，其實都幫你將來你自己去點樣構思一啲嘢嘅時候，當然我問翻你轉頭，你幫我設計一個去北極嘅旅遊10天，而且係為長者而設嘅，咁你會點樣做？嗰個思維都好緊要嘅，俾埋嗰個所謂深度思考，佢點諗出呢個答案出嚟？我睇下呢10天啱唔啱使啊？健康準備考慮埋好多嘢，呢個好值得去深思一下㗎。人哋佢嘅諗法，將每一個你問嘅嘢咧，就一個新嘅對話好啲，唔會撈亂啊。頭先問減肥，無啦啦又問黑客，好傻咁樣，咁你自己要執生。好啦，咁你睇睇啦，深度思考用咗16秒都係咁佢就咁你睇下啦，佢有考慮到咧，睇唔睇到長者，因為所以提多少少，佢知道考慮長者比較要健康舒適度安全嗰度要特別留意嘅。然後行程安排10天嘅時間應該合理分配，唔能夠太緊湊，因為又係老人家嘅問題啦。要休息就找後生都唔得啦，係咪？咁佢呢度一路咁樣有思考嘅，咁有機會你自己就我呢度唔詳細解啦。你同樣打返類似嘅問題，睇下佢個記住撳埋呢個深度思考，睇下點諗嘢，然後啟發你咧，將來遇到呢啲問題嘅時候，你點樣由邊個位置去諗得全面啲，咁你回應人嘅時候咪好啲，或者你幫自己都好啲。咁我哋頭先咧睇咗咁耐啦嗰啲由翻你自己睇啦。你自己輸入翻北極10天或者南極10天、非洲10天遊，然後記住撳翻呢個深度思考呢個，咁你就可以理解點樣思考嘢，點樣解決問題嗰個方法。咁而家我就教你點樣關閉咗佢，點樣揾翻呢啲資料出嚟，即係你問過嘅嘢、答嘅嘢，咁你要揾翻咁有時咁咪點咧？咁我哋就刪佢好簡單啦。我哋刪佢就撳一撳呢度，然後跟住剔咗上去上面，剔晒上去啦，刪咗。咁頭先我初安裝咧3星機咧就唔會等咗喺隨面嘅，你唔話俾佢聽，你就要點啊？剔上去，剔上去咧你就揾翻最後啱啱安裝嗰個，睇到剔上去就係 call 翻晒咧全部嘅應用程式出嚟，然後咧你就撳住佢唔好放，就叫佢加入去主畫面嗱。3星嘅朋友應該知啊，如果唔係咧下下要走落去程式嗰度揾咧好麻煩。咁你撳呢度，咁佢就會加到主畫面。咁我唔中意擺喺呢度咧，我要擺歪啲都得。咁呢度嘅位算啦，擺喺度。咁你如果再次入翻去，好簡單，照撳落去啦。你冇登出咧，佢仍然移翻你個戶口入翻去嘅。咁假設我當我登出啦，教你登出先。左上角係咪睇到兩畫啊？睇唔睇到兩畫？我哋撳一撳佢。呢度有幾樣嘢嘅，有一樣嘢，第一樣嘢，今日你問咗啲咩？睇唔睇到啊？有晒喺度。由我問 DeepSeek AI 簡介同埋減肥同埋北京問北京嘅10天遊，呢度有揾翻。咁你想 call 翻咧，只要點翻入去，咁你咪可以攞翻啲料咧。不過你記住啦，呢度咧呢個位置只可以點啊？唔係永世同你儲存嘅，佢最多30日，即係喺30日內嘅嘢就會儲存。30日過咗咧，佢就多個咧就會清咗佢，咁你就最好自己 copy 咗佢，複製咗去第二度啦，知唔知啊？呢度留意。好啦，如果我哋想登出咧，登出就喺下面，睇到我會有兩 Search Travel。咁
咁我哋撳呢個3點啦，睇住啊，撳呢個，撳3點。呢度有好多設定添嘅，有電子郵件啦 ，Google 啊綁定咗呢個啦，呢個戶口綁定咗邊個嗱？綁定咗邊個戶口啦？電子郵件，然後數據管理、語言你可以轉語言，唔中意中文嘅你可以嗱，我由上而下咁講下，咁樣咧就數據管理咧，咁你入到嚟咧。數據用於優化體驗，允許我們將你的對話內容用於優化的使用體驗。我們會採取措施保護你的私隱。嗱，呢度留意啦。頭先我冇話到開嘅，但係佢預設係開咗嘅。如果你唔喜歡，你話我問完啲問題咧，你唔想參與呢個使用體驗咧，你可以 off 咗佢嘅，睇唔睇到啊？刪咗佢。但係唔係嘅，你問啲問題都係一般性嘅，唔緊要啦，又唔係咩重要嘢，反映唔到你個人，又或者你覺得係私隱方面唔係太關注，都係緊張嘅，咁你可以開咗佢，咁佢就會將你啲對話咧就俾呢個人工智能去學習啦，咁啊採樣啦嚇。咁呢度嘅就唔係太好，佢預設係開咗，所以咧呢度你自己決定入翻嚟呢度。熄咗佢咁就得，咁我又唔介意，咁就開咗佢啦。咁仲有你可以刪除所有歷史對話嘅，譬如你講完啲問完啲嘢，你刪除晒，咪叫做清空咗佢咯嚇。你可以刪除嘅，咁佢會問你刪唔刪除㗎。咁你刪除咗就攞唔翻㗎啦。頭先問過嘢冇㗎啦，要再問過。咁呢個係翻出嚟一層啊，或者撳下面都得。咁就呢個就係綁定咗啦。呢個綁定咗個 email， 好啦，語言撳落去，暫時嚟講係系統嘅意思咧。你個手機用緊咩中文、英文，跟翻你個系統，即係你手機用中文，咁咪中文咯。如果你手機用緊英文，嗱，好似我依家手機用緊中文，所以咪揀緊中文。咁你亦都可以咁樣揀嘅。好啦，然後外觀啦，我睇下系統外觀咧，你中意淺色啲。嗱，頭先我哋應該係深色，因為話系統揀開深色啊，咁咧你可以揀淺色。我睇下淺色係點，哇，光殘殘我唔中意，咁我哋揀翻深色啦，確認嚇自己中意。好啦，用戶協議頭先睇過啦，私隱你可以隨時撳翻去睇嘅，睇下佢將你啲資料係點樣用啊，同埋咩你應承咗咩都喺度，因為你應承咗噶啦，所以你咧自己可以撳入去睇睇。啊，我應承咗啲咩咧？咁你真係可以睇，我試過睇噶啦嚇。OK 嘅都嚇，呢啲私隱就係啦，佢點樣保護你啲嘢？咁更新就係睇下有冇更新啦。而家已經係最新版，如果有更新，佢可以喺度更新。聯絡我們應該係問問題啦，係啦，你可以查詢一啲狀態啊、常見問題可以。跟住係啦，登出。如果你想話我登出翻，我唔想話，或者你部機有人第二個人用啊，我唔想俾你睇到，你可以登出翻咯。睇唔睇到登出？嗱，登出帳戶唔會導致你任何資料損失嘅，只要你登入翻咧，嗰啲嘢仲喺翻度嘅，所以唔計。我登出俾你睇，登出咪彈翻入呢個畫面咯。第一次你啱啱入嚟嘅時候，見唔見到啊？登出咗嘛？咁我而家出翻嚟，我又刪機喎，刪咗呢個程式再入，因為你未登入啊嘛。如果你登入開冇登出咧，佢就一開就可以問問題。咁我而家又係用翻下面嗰個，好啦，係要同意多次，等於再做一次。咁咪又揀翻頭先嗰個戶口啦。咁你揀翻之後啦，左上角記唔記得啊？我哋撳翻呢度啲嘢仲喺翻度嘅，30日記住。嗱，呢邊熄晒咯啲掣啊，已經呢啲全部你已經知道個功能嗰啲點樣用啦。右上角呢度頭先亦都講咗，呢個只不過係新對話嘅啫，佢都話你已經喺新對話裡面。聯網搜尋咧就係，不過而家唔知係咪因為你知啦，美國嗰邊啦，外國嗰邊有針對呢個 DeepSeek 嘅使用嘅，所以佢好似互聯網有時唔得嘅。咁我哋撳咗佢咧，就佢會喺聯網搜尋。我試下睇佢識唔識啦。譬如我而家叫佢查一查緬甸地震情況，
嗱，我 click 咗呢個互聯網㗎，睇到啊，聯網搜尋嘅，睇下佢做唔做到。咁我哋照撳嗰個前綴。我試過出 error，但係今次好似冇，要揾到喎，揾到20個網頁，即係佢上網揾咯。咁你關心呢個時事嘅，譬如你想知道緬甸嗰度地震傷亡啊，同埋而家救援嗰個情況點樣，咁你咪可以即時同你攞個新聞，因為佢揾到一紮嘅嘢出嚟嘅，佢綜合咗俾你嘅，咁你就方便咯，唔使睇20個網頁。頭先我話揾到20個網頁關於呢啲啊嘛，咁佢同你總結咗噶啦。呢個就係呢個聯網搜尋嘅用法啦。咁我哋問多句啦，問下佢嗱，記住問完全唔同嘅嘢咧，就最好跳咗去啦。咁我哋就開新嘅，咁我哋開新嘅咧就係撳翻開啟新對話呢度，或者角落頭啦，大家都熟。咁我哋就問周潤發是誰？呢個周得唔得咧？你估佢識唔識咧？試下啦，睇下識唔識周潤發先。咦？點解仍然用翻嗰個周嘅？我寫錯佢又跟住寫，不過佢知道係邊個。咁咧揾到啦，不過周字就周記個周就錯咗。OK，咁我而家講埋呢度先，呢度有個加號都要講一講嘅，睇唔到個加號啊？咁加號用嚟做咩咧？咁我哋開咗新對話先，咁我哋撳一撳個加號呢度，睇下出啲咩嚟咯噃。原來咧加號咧你就可以拍照識文字啦。咁我哋撳一撳拍照識文字呢個 icon 啦，呢個。咁跟住咧第一次用咧你要授權㗎，咁就使用應用程式時啦，撳一下。跟住你就相機會開咗啦，咁我就揾咗一啲文字嘅嘢啦，咁我哋就框咗你需要知道嗰啲，撳一撳，照影嘅啫 ，OK 嘛？如果你覺得影得清楚嘅，咁 OK 啦。如果唔係就重視，撳重視就再影，確定。咁你等待中啦，睇下佢處理緊㗎啦，睇到啊，解釋中啦。唔好意思啊。頭先忘記咗，你仍然要撳嗰個掣嘅，我相信要撳呢個藍色個鍵掣，如果唔係佢唔知你上載上去，所以都要撳。得啦，記住撳，我頭先都唔記得咗。咁我哋即刻將嗰度啲文字咧，將佢等於掃描咗咯。以前咧，你費事抄多次，你如果揸住嗰份嘢用手抄或者打翻入電腦，麻煩啊嘛。咁而家唔係啦，抄咗你對一對啲文字，大致上冇問題。佢而家認得好叻㗎啦，已經。咁點樣用到咧？你而家喺呢個手機裡面㗎嘛啲資料，咁你點樣運用咧？教你而家點用下。咁你就撥落嚟啦，呢度答案嚟㗎嘛。咁你只要撳住個答案任何一度，咁佢會出咗啲嘢出嚟嘅，睇唔睇到？有複製啦。有選擇文字啦，有重新生成啦，喜歡不喜歡舉報。咁我而家教咗複製先。如果你撳複製咧，佢就全部複製晒。如果選擇文字咧，就係可以揀嘅。咁啊都做俾大家睇。譬如複製，我撳咗複製啊，撳複製成功。佢喺個 clipboard 嗰度，我哋叫做已經抄咗落去啦。咁我哋點樣攞翻咧？譬如而家我係三星咁計咧，我可以出翻去揾翻嗰個三星 notebook 用過未啊？有啲人可能未用過，或者一啲文字嘅一啲咩都可以用嘅。其實你照開出嚟啫，Word 啊或者任何嗰啲俾你書寫嗰啲Apps 都可以嘅。咁我哋撳入去，然後跟住咧我哋開一個新嘅啦。好啦，因為頭先抄咗兩嘛，我點一點呢個位。然後跟住咧，下面如果三星嚟講咧，就係撳呢個嘅。頭先咪啱啱最新嗰個貼咯，貼上去，撳一撳，咁咪複製咗頭先嗰扎嘢。睇住啦，睇到好睇翻頭先嗰個電話卡嗰個實名登記嗰度咧，啲資料咪全部輸入咗。咁你啲字入咗嚟嘅時候，你咪將啲文字有咩需要改動啊或者編輯啊，咁你就可以應用到咯，就唔使用手抄啦。喺嗰個實體紙嗰度將佢變翻電子化啫嘛。咁如果話我淨係純粹用幾個字嘅選擇文字係點咧？我哋翻去嗰度先嚇。譬如呢度我唔想我咁多複製咧，佢就全部複製個答案，全部複製晒。咁你撳住，咁你就揀選擇文字啦。第二嗰個呢個點一點落去，
睇住啦。譬如我淨係愛防範風險呢一段嘅啫，撳咗落去啦，睇到你撳 highlight 我喐，好似平時 copy 咁，然後跟住有複製，全部選取分享嘅，咁我去複製。嗱，你可以分享呢啲文字都得嘅，透過分享文字咧可以即刻將呢一段文字 send 出嚟啦。如果你撳分享，咁你就有好多呢啲咯，係咪？呢啲咁樣唔同嘅方式，電郵、WhatsApp 啊各樣咁樣輸出。OK， 好啦，如果我哋唔係用呢個嘅，我哋再嚟個，再揀個啦，又係選取文字。咁我哋如果淨係愛呢段仔，撳複製，咁嗰紮仔嘅字咧，我哋出翻去啦，又揀個 notebook，然後跟住咧，好，我哋又開個新嘅，點一點，跟住有貼相，咁你睇翻啦，今次咪淨係嗰段仔嘅選取嘅文字，咁呢個係關乎你自己嘅控制嘅啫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你翻去佢頭先嗰度咯。咁頭先你撳實佢，如果你全部選取，咪即係咁樣 highlight 啫嘛。如果你撳住呢個複製就係全部，或者選取文字啦嚇。咁就講咗呢個加號，其中一個就係你即時影相，或者如果你喺圖片識別文字咧一樣嘅啫，只不過係你已經喺個手機裡面已經有嗰張相喺度，就唔使即時影。呢個係即時影，呢個咧就係相簿有，呢個係即時影，人哋俾咗張實體你。另外一種講埋呢個啦，咁咪撳一撳文件呢個位，咁你就如果係三星咧，你可以揀嘅就係你撳文件，咁咪出晒文件嗰啲咯。譬如我有個 PDF file 就係如何備份不同手機資料，嗱係中文噶嘛，咁我嗱俾你睇睇先，係啦，咁我想去轉翻英文，咁啊睇下點樣做。咁我哋就揀咗佢先啦，揀咗佢如何備份已經上咗嚟喎，記住啦，要撳呢個掣㗎，要撳呢個掣，同埋你要叫佢做啲咩，你要話俾佢聽嘅。嗱，上載咗啦，咁你點一點呢度，sorry啊，點一點呢度啦，翻譯，我叫佢翻譯啊，翻譯成英文，咁然後跟住咧，你就可以撳嗰個藍色箭嘴啦，呢個，咁就叫佢翻譯啦，翻譯。而家呢個 attach 嗰個 document， 佢明㗎啦，你黐住嗰個先上載咗嗰個文件，嗱佢即刻翻譯啦，睇下，咁你咪慳時慳力咯。譬如你做咗嗰個中文版，咁你想整個英文版，咁點做？咁佢幫你做㗎，快靚正啊！呢個就係當你嗰個唔係 hard copy 一個 soft copy，咁你咪可以俾佢咯。如果唔係你嗰個下要影你都麻煩啦。問題咧在於你點樣玩嗰個咧，你點樣問一啲問題。譬如我曾經試過問，因為我有寫開程式嘅，譬如 Access 嗰啲 database 嘅 program 咧，你譬如要佢將啲嗰啲叫做VBA 嗰啲曲咧，佢亦都可以將到。但係嗰啲你要有個 basic knowledge 先嘅，有個基本嘅知識。如果唔係你都唔識寫程式嘅，佢俾嗰套曲你都唔知放喺邊度啦，啱唔啱啊？所以問相關嘅嘢嘅時候咧，你最好有啲有個基本嘅知識，咁你就問得到啦。佢嘅應用係多樣化嘅，咁我唔講得咁多字，但係大家起碼有個起步先啦。希望各位同學咧就試下啦，各位長者我係講得慢啲嘅，因為我都係就住啲長者，所以大家如果後生啲嗰啲，或者你已經有咗基本知識嘅咧，就要忍耐一下啦。多謝大家。咁呢段片咧，就如果你覺得有用咧，你可以分享俾你嘅朋友。如果你未加入訂閱我嘅頻道咧，你亦都可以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嗰個鐘仔。咁如果我有出啲咩新片咧，我就會再通知大家。咁多謝大家。